嚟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你哋如果啊嗰隻西仔呢，變成咗臭乜嘢西嘅，有冇人係咁樣嘅一陣好大陣嘅味道嘅？如果有人係咁樣嘅話呢，你可以用下我呢個雪蓮貼㗎，我呢個雪蓮貼啊，我等下先連你好唔好啊？呢個匿名連咪嘅姐姐，我等10分鐘連你好唔可以？連15分鐘左右連你，等我賣個廣告先好唔好？呢個匿名連咪嘅，你約咗我嘅，你問咗我啲私人嘢嘅，好唔好？唔好意思啊。嚟我呢個雪蓮貼呢個好好用嘅，你而家99蚊8呢幾多盒啊？佢到手嘅話有7盒嘅，而且同埋咧佢再俾多一片你，俾多一片你嘅話咧，到手有。佢俾一片你試用，你覺得好用嘅啊？嗰啲香氣咧斜上我嗰隻西仔上邊嘅，斜到嗰隻西仔咧香啪啪嘅，斜到個西仔嗰啲咧嗰啲西水咧由哼咧變成香嘅，你可以用一段時間，你信我啊姐姐，呢個成身腳毛嘅姐姐你一定要試下嚇，佢對你咧真係好嘅，真係阿哩吉蒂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，佢而家得30份嘅啫，因為我準備上新品啊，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啊，啱先個姐姐啊，記得叫佢將個黑森林掹開佢先至再用，跟住可以好啲。跟住同埋咧，仲有就係話佢呢個嘅話，你平時用嘅時候咧，用4到6個鐘就夠㗎啦。你唔係成日貼住緊嘅。你啱用嘅時候咧，如果佢有嗰啲液體啊、嗰啲黃色啊乜嘢嗰啲咧，係正常㗎。佢黃色係正常嘅，因為咧你隻西仔發炎啊，發炎之後咧，我咁樣噶嘛，你咪咧用呢邊嘢啊，呢邊嚇，你咪呢邊咧撕到啲西毛都撕晒出嚟啊！呢度係貼住個底底㗎，呢度係貼底底㗎。我一開始我就唔識咧黐住我自己一啲毛咧，黐到我曲街敗巷啊！其實唔係㗎，係咁樣嘅，呢度係咁樣嘅。你將呢度個貼上邊係棉嘅，就斜住隻西仔之後咧，咁咧斜下咁樣咧，佢就會發熱啦，發熱之後咧，佢就會慢慢地咧就將嗰啲藥啊，咁就升上個窿仔嗰度，個窿仔咧就要轉下咧，將嗰啲氣毛啊，然之後咧一啜啊，咁我哋有收縮力，咁啊一啜吸晒落去之後咧，咁啊吸晒落去之後咧，然之後咧嗰啲痕啊、癢啊、臭啊、冤啊嗰啲咧，然之後咧就會導死晒佢，然之後咧咁咧就會黐咗落去隻西仔嗰度，咁啊流翻落去呢度，你明唔明啊？明啦，然之後咧我哋又會變成一隻香西啦。嗱，剩翻30份。如果你唔想做臭西嘅，想做香西嘅，我哋嗱咁樣，然之後咧就黐鳩實住佢。嗱，你睇下呢度咧就係掹煙通，然之後咧呢度咧就係我哋我哋嘅秘密花園，我哋嘅秘密你係個三角位，係我哋嘅秘密花園，然之後咧仲用呢度對準我哋嘅秘密花園，然之後咧我哋走路嘅時候同埋坐定嘅時候咧，個窿咧就會打開咧就會斜，我哋磨下咧嗰啲藥氣咧就會飆咗入去個窿嗰度，然之後咧圍繞個窿咧就會撒下踩下，好似啲噴霧器咁樣噴下，咁咧就會將呢啲嘢咧唔好嘅嘢噴到咧有啲人黃撳撳嘅，有啲話黑嚟嘅，有啲人咧就腥煙臭嘅，然之後咧好似噴毒咁樣咧噴晒出嚟，噴晒出嚟咧，然之後咧你就會好翻嘅咯喎。然之後咧，我哋2號連接咧係洗隻西仔嘅喎。嗱，我哋一邊咧就用呢嚿噴霧器嗰嚿嘢咧就攻上去攻我哋嘅蘭西啊。我嘅蘭西咧就會變成可能好西。小圓姐姐話嗰啲雪蓮貼咧有乜嘢燒某謠乜嘢啊？絕對可以，我話俾你知，我自己試過，我行到曲街敗巷嘅啦。但係佢依然係好好嘅 perfect。我同你講真係嘅，嚟上到20分。